喂，避彈衣你除。啊，頂住啊！我成件衫係炸藥嚟㗎，我唔要得槍啊！我撳唔到槍咯。入去啊！都話唔帶你嚟㗎咯。睇有咩用得？啲槍冇子彈嘅，喂，接住！入！點解坑你空夾啦？佢講咩？我都唔知啊，我諗佢唔敢開槍㗎。而家我數1、2、3，大家要走手打。1、2、3。講咩？下次講嘢講清楚啲啦！太保，你出嚟！乜咁大陣仗啊，將軍？你竟然喺我地方為所欲為，太唔俾面我啦！你亦都冇俾面我喎，你冇出過一句聲幫我，我點向其他人交代啊？呢度嘅貨以後我買起晒佢，你已經唔需要向任何人交代。今次嘅損失我賠翻晒俾你。你話係賠翻，就係了件事咩？你唔肯我冇辦法啦。不過我知道你係聰明嘅，我既然嚟得嘅，當然有準備。你周圍睇下。哦，你話以後要包起呢度啲貨，我都唔想俾人太實。不過係咪要去見金沙先生啊？如果你肯引見嘅，我唔介意陪你行。I am coming now。猜嘛！竟然撒彈煙俾我細妹着做擋箭牌，如果真係中咗彈，佢點樣？冇人敢用咁嘅語氣同我講嘢嘅。華女，你個仆街！華女，如果唔係真係避彈衣啊，你死咗啦！我唔會咁樣對啲兄弟噶。個細路都幾有意思。差爸，你好嘢，請帶埋佢兩個喺馬來西亞等我，玩得開心啲喎。呢個人渣遲到捉到佢。